懶人快手菜，好好食嘅泡菜芝士豆腐煲啊！好鬼簡單，準備啲泡菜、豆腐、芝士、雞蛋、少少蝦，將啲豆腐咧切成正方形，夾塊芝士落去。其實呢一步咧係好多餘嘅，唔使做都得噶。你哋點解睇到最後就知噶啦？多出嚟嘅芝士碎咧，最後放埋入個煲就 OK 噶啦。泡菜剪碎佢，呢隻泡菜咧佢一棵棵嘅，佢份量足，味道唔錯，冇超市嗰啲咁酸啊。首先咧俾啲油爆香啲洋蔥，倒埋啲泡菜入去兜一兜，俾少少嘅糖調一調。跟住擺埋啲蝦入去，一磚一磚豆腐放入去，然之後加水蓋過啲豆腐面，較翻大火煮滾佢，將個袋入邊啲泡菜汁咧淋少少落去，然之後鍋兩隻蛋入去，將啲芝士碎加埋入去，灑翻少少蔥花，搞掂。之但係呢個豆腐同芝士咧係黐唔住嘅，所以煮嘅時候咧直接放豆腐同芝士咧，唔使多此一舉啦。秋冬天懶人一鑊熟，啲汁卡嚟撈飯或者撈麵 perfect 啊！關注我啦。